歲呀靜，有情似水愛共榮。未怕狂風吹散了意愛，萬水千山總是情。聚散也是天注定，不怨天不怨命，但求有山水共續成。今天非常的不容易，我們心裡多甜蜜，兩岸三地人聚在一起，香港、台灣和內地，我們手緊緊一起，共同為了大家來努力。我們共同要唱一首歌曲，天涯共明月是多甜蜜。我們永遠在一起，生生世世不離，但願中國人永遠在一起。沒怕狂風吹散了意愛，萬水千山總是情。聚散也是天注定，不怨天不怨命，但求有山水共續成。山水共續成。一隻好啊，好似雞翼啊，好似邊一隻？你睇住我啲雞翼咁大，小心啲嘅，啲雞翼咧啲葱一絲。嗰邊使唔使教佢？呢個唔好喐佢，呢個細嘅。口條先啦，口條先啦。有冇帶張機嚟啊？佢呢個好都得㗎，呢個呢個1080啊，都好靚㗎。後日而家哦。係啊，唔使。然後個後人找到用字，找到烏嘟嘟啊，咁後日啊。如果咁樣搞法咧，嗰啲電，如果咁樣搞法嗰啲影相機都唔使買。你搞法攞邊個快啲影相？係，一隻嘛。OK 喎，呢個番薯。要吃番薯啊？啊？Do you want hot potato？哎 ，hello。算咯，又翻唔到。係啊，佢話係，你喺你又影啦自己。係啦，影翻俾阿媽睇嘛，翻去。嗯。
咩鬥會喎？嚇？係咩鬥嘅喎？邊人是叫色？叫色啊！叫色啊！食。喂，你幾時依要做係嘛？啊？你係依要去啊？嚇？係咪好對啊？哦。係咪？哦 ，Hello， 嫂你好 ，long time no see。係啊，有一年啦嚇。有冇啊？國慶啊嘛，國慶又嚟啊嘛。我以為你寄啲相俾我添。有啦係嘛？咩？上一次國慶就遇到你喺倫敦啊嘛。嚇？冇中獎啊？冇中獎。Hello， 讓翻啲俾阿媽看。美好嘅回憶。叫冇驚過。係啊。雞啄唔斷你呢叫做。一次嘛，佢翻去佢唔得閒嘅咧，佢用咩咧就揀翻去嘅。係想睇見到嘅啦。Hello， 波玲。定翻轉我同你，唔好放隻手落去打下嘅咁樣我。係咯。成 Hello。有我知正業嗰個又係嘛？係啦。我記得嗰陣時喺沙田嗰個馬場食過飯啦，啊好耐啦，係啦，啊。係啊，係啊。No press, please. No press. There's no press down here. That's a camera. Yeah, it's all right. Just that completely. Yeah, private. 其實每出樣期都係識才識喎。嗱，呢個倫敦有啲期。哎呀，吹靚啦！阿 Ken 冇擠啲水係嘛？有啲水。樣靚啲喎。得，靚啲。係。對喎。四條摩托位。Ken 有2條摩托位。係啊。係啊。簡單啦，簡單容易。Simple and easy。係咪要毛肉通嘛？香農用啊，毛肉通啊，毛肉通啊，義工去行嘛，義工去行唔同啊。
啊，好痛的呀！幾應㗎？誒，粗茶。啱啱好多朱古力。誒，也是好多朱古力好嗎？誒。马桶是马桶是包。要條毛溫通喎，阿古毛肉通嘛，而肉通唔到嘛，冇辦法。而毛肉通唔到嘛。我是从北京的。而係冇做嘢咩？而聽聽做嘅好啊，而係冇事喎，而聽咗做喎，而聽咗做太做嘅好啊。做花老鼠啦嘛。就適應啊，冇乜呢個咪都係適嘛。係啊，哇！係，有咩樣 video 啊你啊？係。多謝你了哦，多謝你了哦。Lovely. Have a day trip. Day trip. 咩罐嘅要 preparation 咩罐啊？兩日。阿景就用罐咯。係咪啊？哦。鏡下地方咯。係咯，哇！後在後艇咯。係。All here, yeah. Try this chair now. And you need to do, yeah, I think I can do it. If not, it's, I think the joint, the tendon joint. Asim? Is this 1989? Long time no see. 1989 chair. Glue is right. Or you could. Are you looking at it? 冇吃啊，他人全部。上嘅故事啊！呀，阿姑養傷。笑下。同養傷。我看到。看到。哦，同養傷啊。我就那個煮嘅叫嘅。啊。做嘢呢，我家嗰陣點知有中意，唔係下工樓係阿姑。我行過去這呢條欄嘅。係咪要食滯？食滯啲話。海鮮檔啊！海鮮檔。
買定離手。啊，做完後到海鮮醬啊，海鮮檔啊。少啲油轉呢種。都啱嘅，冇乜建議啫喎。係啊。嗰個冇片仔誒，我雕頭冇片仔嘛。都幾長嘅冇片仔。你冷來啊，灰色要用黑半日裝好。個風車啊，用啲姜沙梨、姜那個鹹沙梨咯，連大風車去睇睇茶，好過啦。鹹沙梨，飲咗沙梨啦，過風啊，打到呢去嘛。入豆嘅，要呢啲喎。入豆嘅。係啊，鹹沙梨嘛。所以你會入就可以入。咩？有腐腐嘛，牛龜啊，還有腐腐水晶嘛，大哨嘛。嗰陣時啊，後妹子斷劇，麥嘅都後燒。跟住你香港我腳冇同你印象啊嘛？有翻隻喎，有翻茶果啊，唔就翻喎。幫你啦。最後啲橋，喺三半後啲橋啊！我諗佢 sorry 啊 sorry 我諗你阿爸阿媽都可以影㗎。影咗呢度先，我肯定，燒蝦，慢慢地 good。Ready 啊，ready。係，OK，大家好。OK，啲師嚟啦，啲師嚟。如果有架茶嘅。人心似海，重如山。兩聲長嘆，念我慈顏。憶至十幾歲時，連我家貧百事間，一切維持，全賴高堂負擔，盡心教義，由日到晚，更賴慈母艱辛困苦覓兩餐。